嗱，我同你講，我點解咧？我點解要推薦個白蛋白咧？大家都知道咧，我今朝朝頭早咧去咗醫某院嘅，係咪？係。然之後咧，我吊咗針翻嚟之後，我一直都赤住唔自在。然之後咧，我飲咗2支，而家剩翻6支，你睇唔睇到？如果你個鼻好似我而家咁樣嘅，唔聲嘅；如果你好似我咁經常感冒冒某嘅，你一定要試下佢，因為咧我上完呢一批白蛋白咧，佢又要個幾月先至有白蛋白啦。嗱，而家幫我清庫存，睇下係咪剩翻57份嘅？係嘅，快啲話俾我知。你尋晚上咗10份啦，跟住剩翻47啊。而家剩翻47份嘅嗰個白蛋白，有冇人用過嘅？連上嚟嗰個送份禮物俾佢，有用過嘅？有冇人用過我呢款白蛋白嘅？184蚊，我唔係成日賣㗎。184蚊3盒。阿梅，你係咪連咪一枚？1盒8支。阿梅，有冇人連咪連上嚟嘅？好用嘅，話俾我知。嗱，三姑娘即刻連咗上嚟啦，幫我關注三姑娘送份禮物俾佢。好。喂，你好，阿梅，你好，三姑娘。我買過好多次啦，跟住我好啊！我姑姐我都同你講一份啦，都得啦。皮膚過敏啊，皮膚過敏係咪？所以我就睇咗好耐醫生，睇咗好耐醫生都唔得啊，咁食咗佢跟住就冇啦。你一直食佢就會一直提高你嘅免某逆某力嘅。咁佢咧184蚊佢3包，你唔使要多噶啦，你飲2份或者3份幾？你已經好耐冇買啦，我都2份350蚊，你出聲自己話乜嘢？我話你好耐都冇買啦，已經係冇晒啦，我都冇晒貨。好耐都冇得買㗎，你哋有乜嘢送啊？冇184蚊咧，佢就184蚊就3盒阿勇啫。咁如果350蚊咧，佢就6盒。咁阿三姑娘佢連上嚟咧，我就問下品牌方有冇啲福利品送下俾佢，等佢分享嘅時候咧就支持下咁樣嘅啫。我都冇所謂嘅，嗱你即係我覺得呢啲嘢好，我先連上嚟嘅啫。佢真係好啊，唔係同你講笑。有啲人話你做妹有咩必要做妹啊？184蚊我賺幾多錢啊？咁你食咗有效果㗎嘛？做妹做唔到㗎。我要一段時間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要一段時間先至有得賣㗎啦。呢個白蛋白3歲以上嘅小朋友佢就可以食㗎啦。你叫嗰個乜嘢落去？你叫嗰個客服入去，話俾人哋知佢係小分子胎嚟嘅。你經常好似我咁感冒冇某嘅，你睇下，我係飲唔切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飲唔切嘅咋。仲有實後啊、療後都可以嘅。實某後化某療後，你睇唔睇？你幫我連埋阿櫻桃上去先喎，因為你可以問下嘅，佢把某向某性嘅。你問我阿媽就知道。嗱，我阿媽今日咧又住咗 VIP 啦。電話又係你好，思妍姐姐。我覺得話拍到。你好，櫻桃姐，你覺得點樣咧？櫻桃姐。我一直都飲住啦，未停過。你覺得點樣？嗱，櫻桃姐你講嚟講，三姑娘你唔好走住，等下我問下你個白蛋白先。嗰個咩海參，你繼續講。梗係好先至飲啦，唔好俾你飲啫。我又食我呢個大牌子嚟㗎，我已經做咗好耐㗎啦。我同你講，阿華哥一開始話，不如我換個小葵花。你開始賣嗰陣時，我就開始飲啦。係啊，阿小袁，我換個小葵花去你直播，我平啲㗎，我去賣嗰個好唔好啊？我話唔好啊，因為咧你要嘅係人哋飲嘅唔係飲平嘅，佢已經夠晒平㗎啦。呢個白蛋白，佢飲嘅係佢嘅人哋要效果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冇錯，要效果先得㗎，咁平都冇用㗎啦，飲都冇效果，有咩用？咁阿華哥話咁右邊咁我點樣去上啊？我話咁你不如直接上埋我啦。如果有貨嘅，阿華哥你喺我嗰邊咧你就上，因為我哋嘅白蛋白派咧佢係靶向提高我哋嘅免嘅，3歲以上佢安全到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食啦。咁你話俾我知，你話呢個嘢到底好唔好啦？係咪先？我唔係啱。小袁晚上好啊！你講呢個我都有㗎，我一家大細啊，因為我仔咧佢呢啲換季啊就好容易感㗎啦。好容易啊！阿文姐佢飲咗乜嘢啦？阿文姐飲咗幾耐？飲咗3次。你一賣就開始飲到而家啦，我之前試過換嘅啦，小娟有冇噴啊？林總嗰種，我過幾日先有啊！我女兒個老豆，如果唔係而家貴啊，你買350蚊啊，350。我一賣又買9盒嗰種嘅，而家呢個幾多？而家呢個？而家184蚊係3盒，你買350蚊6盒，佢平咗幾錢啊仔？佢350蚊6盒嘅話，已經平到18蚊啦。你留翻6盒俾我，俾人哋攞晒。你冇錯啊！你等下，你識唔識拍啊？三姑娘？我識得拍，問題我而家上緊線啦。放心，我留翻6盒俾你。留翻6盒俾你。哺乳期唔建議飲，但係佢3歲嘅小朋友佢都可以飲。咁你話抵唔抵？嗱，阿杏如個家婆，你問下杏如個家婆，太遲啦。之前成日都去嘉豪嘅，今年啊年幾日第一次。你自己睇睇啦。我老豆嗱，我俾你睇，我都拍俾我老豆，唔係講笑。我一買就買9支嗰種嘅，9盒嗰種啊，9盒嗰啲咋？乜嘢叫佢買9盒？你拍9盒，9盒幾多錢啊？500幾啦。佢一講就知啦，9盒520啦，咁佢應該係買9盒噶啦。係啊，我買9盒，我而家都仲有成20盒喺度啊。其實你唔需要嘅，你買咗放住佢，你唔好繼續去拍啦。飲晒先拍啦。你感冒嘅時候，你更加應該飲啊！我今朝頭早我先至飲咗2支啫。我自己嗰個肚仔唔係特別自在。嗱，我免疫力低，我前2日先拍俾我老豆。冇呃你嘅，前2日拍咗俾佢老豆，睇唔到啦。嗱，睇得到嘅，唔係講笑嘅，睇咗啦。係拍俾我老豆嘅。點解你拍俾你老豆咧？我俾我老豆同阿媽。你可以查單噶嘛？你查我啲單，我買幾多？佢好好嘅咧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相信啊小袁姐姐咧，想沐浴露啊，我都冇沐浴冇。啱先你講嗰個。唔想住啦，下次先啦，因為而家太遲啦。佢好好用噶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真係好好用。你買啦，我就老人家，過時嗰貨。老人家好好真係。佢剩翻17份咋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剩翻17份咋。呢段時間佢唔會成日有噶啦。呢段時間一定要飲啊！因為而家有100%你喺市面上，我今朝去嘅全部都係琴嘅。最近嗰個新某罐油線飆晒出嚟啦！係啊，
呢段時間一定要飲啊，係嘅。呢段時間你每日飲一支，每日飲一支藥嘅，唔係7份咋。小遠啊，如果老人家飲佢係飯後飲定係一樣係？飯後飲，餐後飲啊。我話俾老人家係咪一樣都係飯後飲？早餐後啊，早餐後啊我就。你拍350米都好好噶啦，呢個叫做白蛋白特殊膳食飲料，係白蛋白，你要聽聽前面個名。我哋平時你話打一支某嘢嘅，佢都要700-800蚊，但係佢係特殊膳食，佢係小分子胎，佢飲咗入去咧，佢直接喺個胃嗰度吸收噶啦，唔使你點樣去吊啊乜嘢之類噶啦，都可以睇睇嘅，好地利嘅，你問阿梁仔就知噶啦。冇錯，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我長期飲落睇下，我基本上唔出現感冒㗎。但係我唔同啊，因為我懶啊，今次咧我又自己太奔波。你都已經係好多好多㗎，但係因為你本身咧，佢長期捱夜，一個唔係成日好似我咁日日飲，第二個咧佢係即係身體特別虛嘅，跟住又要成日捱夜。你睇下佢以前未飲之前，個月都要咁，但係每一個月㗎，有人識我嘅就知道。起碼你而家你飲咗，你冇咁多，已經係證明咗好咗啦。應該有人知道嘅，阿文姐應該知道我每一個月都要咁嘅。你每日8日我就可以㗎啦。食一次啦，而家都少咗啦。個鼻哥一日係啊而㗎嘛。